呢一個咧就係朱砂，我上次用淨嘅，咁用完之後咧我就加咗暖水啦，跟住凝咗之後我就避咗佢啦。本嚟可以再加啲水養住佢用嘅時候嚟避啊嘛，但係又可以乾咗唔理佢，避咗之後你就係乾噶啦。咁樣乾咗之後我由佢，跟住而家我要用啦，朱砂磨咗咧都係好鮮豔嘅。佢話咧，阿老師話用得越耐咧，凝咗好多次咧，嗰啲顏色係越嚟越靚嘅，係好鮮豔嘅。咁而家又係加膠水喎，比如講我而家要畫畫啦，咁我又加少少嘅膠水咁樣喎。哇！呢膠水真係咁咧就可以磨啦，磨咗之後就可以用啦，就可以嚟塗顏色咁喎。咁喎，磨到咁上下咧，你覺得好結啦嘛，可以再加膠水咁嘅。咁如果你磨得太少膠水咧，你畫喺畫上嗰啲一撥佢咧會甩嘅，即係證明有少膠水啦，咁嘅意思。嗱，而家多啲膠水啦，磨咗之後可以用，就可以畫畫噶啦。一磨完就其實好簡單喎，真係係咪？好似唔係幾嗱已經得噶啦，咁樣可以畫噶啦。磨多兩下可以畫，當然磨得有細啲都幾好。咁樣，咁磨完之後可以畫啦。如果你覺得係膠水係太多，佢就好似上唔到色，好似太透明啊，個顏色就好似薄咗啲啦。咁如果你太過濃咧，好似成粉一樣唔夠膠水咧，佢就會顯得你畫畫嘅時候好似會甩一樣，好似有灰一樣咁甩出嚟咁。嗱，比如講我而家磨咗啦，點啲出嚟。即係佢就嗱咁樣叫做對水對膠，點啲水就叫做對水，溝水就叫做對水，咁咪可以畫咯。嗱，而家磨得唔夠幼細啦，你就可以再磨幼細啲，咁嘅就可以畫咯喎。畫喺紙上咁樣嚇，畫喺紙上係咪？啲顏色咧，聽講啊話會好鮮豔，會因為朱砂都係礦物顏料啦嘛，薄都好靚嘅。同嗰啲管做嗰啲咧，差成好多倍啊！即係3成至同7成咁樣之間分嘅，即係好犀利咯！如果係咁嘅話，係咪先？哇，3成到7成喎，即係嗰啲係3成嘅顏色喎，呢啲有七成嘅顏色咁靚咯，多佢成1倍有多。